大家好，歡迎收睇 Visual Fit，歡迎翻到嚟英文對談嘅節目，我係大家主持人。咁今日繼續同夏東講下電影嘅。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夏東啊，我哋又翻嚟講電影啦。喂，老友點啊？個 Disclosure Day 睇咗，感覺如何？你嗰啲咩咯，苦嗰循環咩都冇咯，係咯。其實同 Backroom 嘅感覺有啲似嘅，即係又係嗰樣嘢咯。大家 expect 緊啲咩？係咯。即係大家係 expect 緊就係話一行出嚟就會有個外星人炸鳩咗個地球啊，定乜撚嘢？定係大家即係關公大戰外星人咧？好難講嘅，好難講。即係其實 Disclosure Day， 即係你話我馬後炮都好，咁但係其實就係討論緊就係話揭密日嗰一日發生嘅事都得嘅啫。其實史提芬史匹堡冇呃過你嘅。個秘密唔係重點，重點係揭密嗰下。係即係嗰個過程啊嘛。咁同埋亦都坦白嗰句啦，即係我唔知啦，即係我唔知大家其實係咪對呢啲嘢係真係完全零認知啦。但係問題係其實呢啲嘢都傳聞咗好多年㗎啦，係嘛？都係嘅。即係你80年代咁撚多外星人電影都係因為呢啲嘢嚟嘅啫。即係我諗我哋星爺即係喺大陸問探008，跟住之後講話咩？即係重複又重複啊！歐錦棠喺度講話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咁樣嗰條腸咁樣嗰啲嘢，即係阿張達明扮嗰隻外星人，即係天外飛仙嗰隻嘢，即係都係因為嗰陣時外星人題材啫。即係你哋唔好講到你哋唔知咁樣先得㗎。都唔係第一日嘅事啦，係咯。跟住之後 Trump 而家都走嚟同你講話要 disclose 呢啲 file 啦 ，UAP 都出埋嚟咯。係咯。即係我係覺得就係話，即係嗱咁講嘅。坦白講嘅，我入到去我睇，即係我一路睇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啊，屌你老味啊，個好似好拖咁喎，即係佢唔講下佢個後續，即係你揭密咗之後個後續反應啊，即係個問題係點啊咁樣嗰堆嘢，咁可能大家就係 expect 就係話啊，你篤爆咗呢件事，跟住之後會發生咩事咯？你明唔明啊？係咯，如果就講咁咯，係咯。即係。但係其實坦白講啊，其實咁呢套戲唔係你想睇嗰套嘢咧。其實佢 remind 咗我咧，以前睇過一套嘢叫 Arrival 嘅《天煞異降》，其實當年都係有呢種感覺嘅。當年都有呢種感覺。就係講呢個外星人 language 嘅咁樣咯，係咪？即係你點樣同外星人溝通呢一樣嘢係，即係你估唔到一套外星人嘅電影，竟然係冇打鬥場面嘅，冇爆炸嘅，即係就算爆炸都係最後嗰段，即係你冇任何衝突嘅，你只有得 suspend， 你只係得懸疑，你只係得擔憂，又或者嗰種難以名狀嘅詭異，係嘛？跟住之後就覺得好撚唔對路啦，係嘛？即係我唔知啊，即係你大家係咪淨係識睇《白宮淪陷記》嗰啲咧？可能係啊。即係一定係淨係睇呢啲咁樣先至叫做外星人電影，咁先滿意。可能就係咧。咁咪又係翻翻去，即係之前成日講嗰樣嘢咯。有好多嘢就係唔好問點解冇咯。即係其實都係嗰句啦，大家又接受唔到大陸嗰套，自己香港又冇自己一套，跟住你又接受唔到鬼佬嗰套，咁你接受到啲乜嘢咧？搞笑咯自己。咁我唔撚你啦。但係不過點都好啦，即係你哋即係想聽完人哋嘅 comment 入唔入場咁樣嗱咁講嘅，夏東咧會覺得就係成套戲其實一直都令到我好緊張，同埋就係一直都 keep 住個 tension 啊，去到最後嗰一段咧，我都唔知個結局會行去邊度嘅，所以其實作為一個電影嗰個 tension 係好勁嘅，但係另一邊廂啦，亦都講一樣嘢就係話係有少少虎頭蛇尾嘅感覺嘅。即係的確係有少少，都唔係有少少，係多多啊，係啊，即係因為佢冇喺度講就係話外星人一揭露出嚟，其實個世界嘅政治啊，個地緣政治會點？因為其實好得意嘅，成套戲一直喺度辯論緊知情權同埋真相嘅問題啊嘛。即係到底即係民可使知之，不可使由之啊？定係大家人都係人人平等，係應該有知情權噶嘛？都唔係點，即係好 deep 咁講落去咯。去到最後個反派結果就係束手就擒咯。
係咯，仲係攞啲槍射鳩佢。係啊，我仲以為係會咁樣噶嘛，所以其實就係條話僆又話咩咯？佢條僆見到個大佬唔追，跟住佢自己都唔追。啊，即係嗰個角色嗰個成長弧度或者個描寫係真係偷懶嘅，即係我明大家屌緊，即係我明大家屌緊啲咩嘅，但係其實由另外一邊，所以我想問翻大家就係話，其實大家 expect 緊啲咩啊？即係你知唔知自己想睇啲咩先？唔知咩咯，外星人打怪獸冇辦法嗰啲咯。咁所以，唉，即係我唔知啊，但係咁講啦，佢夠緊張啊！亦都係一個好沉重嘅電影嚟，我睇完我覺得係其實幾沉重添，認真嘅。即係因為其實大家對真相嘅追求係去到邊啊嘛？即係為咗真相可以付出幾多代價啊？係啊，但係就係買嗰個 Lego 咁係咪？就係墨西哥嗰單嘢啦，類似。嗰個真係黐線。不過 anyway 啦，即係總之就係話，其實大家如果叫做因為史提芬史匹堡嘅呢個朵而決定入唔入場咧，咁我覺得你係應該入場嘅，因為其實自己俾呃咗。你自己諗咯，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好得意嘅，即係人生有陣時咧，即係我唔知點解而家影評咧已經係發展到一個地步，就係一個視服嘅媒介啊，即係又係嗰種你行先死先啦，咁啊，亦都冇人會多謝你喎，你明唔明啊？係啊，啲人就會話咩好唔好睇啊咁啊，好唔好睇咁我都唔睇你。唔好睇啊，好撚正啊！呢啲香港人嘅 genius 嚟嘅，我幾中意嘅，做得好啊！咁 anyway 啦，後面就會係我哋兩個兄弟喺度吹緊水啦。咁啊唔中意嘅就可以拜拜噶啦。咁啊亦都冇乜內容嘅，啊唔好無謂浪費你嘅時間啦。啊，即係因為其實好坦白嗰句嘅，即係Disclosure Day 啦，即係揭密日咧，去呢一套嘢亦都冇乜劇本深度可以解釋嘅，唔係小弟最熟悉嗰範。即係坦白講啊，佢唔係鯨啊，佢唔係一啲即係可能話。即係換成真愛啊！嗰啲有文本好文本嘅嘢，但係其實係有啲幾得意嘅嘢可以傾下嘅啫。咁亦都係一啲都市傳說啦，冇乜根據嘅。咁所以你覺得我交噏嘅，咁你係啱嘅。總之點都好啦，你睇我唔順眼嘅，點都好啦，你啱嘅。你最好咧，你就留言屌柒我啊，幫我哋即係增加嗰個叫做互動率啊，做得好啲啊！加油啊！多謝你，越屌得開心咧，YouTube 就越推得我多，咁啊更加多人屌我。你話好唔好啊 Wuchovi 幾好啊，幾好啊 ，win win 啊嚇！咁所以點都好，如果冇問題嘅 ，let's go 噶咯喎。即係其實喂老友啊，其實咧即係咁講啦，你知唔知其實呢啲外星人傳聞咧係幾時開始傳出嚟㗎？即係其實咧，我覺得睇 Disclosure Day 咧有幾樣嘢你係要，即係喺個腦度你要有概念，你先至會明白點解會有咁樣嘅劇情走向，又或者點解會咁樣設定。即係你知唔知道外星人嘅呢啲咁樣嘅傳聞係幾時開始㗎？羅茲威爾係羅茲威爾，但係問題係你知唔知個引發點喺邊度嚟㗎？即係其實我應該調翻轉咁問啦。其實你知唔知陰謀論係咩年代開始出現嘅 ？Conspiracy theory 冷戰再早啲。即係尼克遜水門事件嗰件事啊嘛，就啲人就唔再相信政府啦。即係大家想知咩叫水門事件嘅，你咪自己去查下咯。而家有個 AI 噶嘛，去問啦。但係問題，總之簡而言之就係咩咧？就係話其實美國人點解開始對美國政府有唔相信啊 conspiracy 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因為由水門事件開始噶嘛。OK。咁當然啦，冷戰亦都係其中一個部分啦，就係因為其實係佢哋會越嚟越覺得，咦？呢一個政府嘅決策係完全唔聽民意嘅喎，因為越戰啦、冷戰啦、核子戰爭啦，呢啲全部嘅嘢其實都係會令到佢哋嘅生活上係好大麻煩噶嘛。嗱，好簡單啫，你有冇睇過即係其實美國政府背叛佢嘅人民咧，就真係歷史上咧就真係唔止一次。你知唔知咧？美國佬咧喺對佢自己嘅國民，即係日本裔嘅國民啊，有日本血統嘅國民，喺二次大戰嘅時候佢做咗啲咩啊？唔係揾個地方困住佢哋啊？係啊，集中營咯。係咯。因為就係佢唔相信嘅通風報信啦，係咯。係以為佢哋通風報信，佢哋係內應啊。係咯。
又或者即係去越南嗰度之後就去揾啲即係揾自己啲後生仔走去打一場完全冇意義嘅戰爭啊，仲要輸鳩咗。係冇人嘅。跟住又或者走去打即係走去打中東啊，入侵中東、入侵伊朗嗰堆咧，你明唔明啊？即係大殺傷力武器係嘛？係咯，係無謂嘅，但係都係嗰句啊，背後嗰啲大家都明㗎啦，係啦。即係嗰啲石油公司又好，或者軍火商，即係其實大家嗰啲咩嘢，嗰啲咩深層政府，其實都喺呢段時間嗰度嚟噶嘛。我想講嗰堆嘢出嚟，唔係話我信唔信 conspiracy theory 啊，而係話 conspiracy theory 個萌芽個點喺邊度啊？係因為大家對政府唔信任啊嘛。咁你見到 disclosure day 嘅時候，其實就係呢一樣嘢咯。即係點解就係話嗰個組織係唔係？其實咁講啦，喺現實陰謀論入邊，其實真真正正嘅嗰個組織咧，就一定係 CIA 咯。哦，呢個就一定噶啦。其實你成個 disclosure day 咧，都係圍繞住一個好惡名昭彰嘅實驗，你知唔知係咩啊？係咩咧？MK Ultra。哦。即係首先 Stranger Things 其實本身就係一個咁樣嘅，即係由 MK Ultra 呢個實驗脫胎出嚟嘅一個影集啦。雖然我冇睇，但我知呢一樣嘢啦，係嘛？啊哈，佢有講蘇聯啲嘢嘅。係啊，但係問題係其實 MK Ultra 嘅目的就係第一樣嘢就係洗腦啦。啊哈，即係佢要用迷幻藥啦，或者致幻劑啦，跟住其實亦都好多好 we 混混嘅嘢啦，即係 LSD 啦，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去研究人嘅大腦啦、意識啦呢啲咁樣嘅人體實驗啦，係咪先？咁但係其實係再 we 混啲係會有遙視能力啦，即係天眼通啦，即係可以望到遠嘢啦，亦都有 hologram projection 啦，即係你可以將你個人 project 去一個凌空嘅距離啦，又或者隔空取物噶嘛。即係呢個係 MK Ultra 嘅陰謀論嚟噶嘛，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樣嘢啊？就冇話火星啊，冇話以前嘅火星啊咁咯。即係嗰堆嘢啦，穿越時空乜嘢都有，好圓環噶嘛。係啊。咁其實你望到 Disclosure Day， 其實基本上就係圍繞住 MK Ultra 寫出嚟嘅咯。係咪先？即係你望到個女主角㗎。咪讀心咯。跟住之後個反派咪識得投射自己嘅意識去人哋度咯，又或者去洗人哋腦咯，又或者去控制人哋咯，即係其實又係關冷戰事噶嘛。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咩嘢叫 Sleeping Agent 啊？呢個真係冇聽過 Sleeping Agent。認真咩？呢個真係冇聽過，過嚟聽下。咁咪就係當嗰陣時嘅蘇聯同埋美國，大家都會走去，即係佢哋會覺得就係點樣去滲透人哋咧？就係話你走去擺啲特務出嚟，即係你走去 train 完之後太着跡啦，實在太勁啦，即係實在太容易俾人察覺，又或者佢哋太撚優秀啦。咁你只能夠咧走去透過催眠一啲人，用一啲 keyword，等佢喺某一個情景下忽然間甦醒，去執行你嘅任務啊嘛。咁熟口面嘅，咁似嗰啲 Winter 乜鬼嘢 Soldier，咪就係講緊呢啲嘢啫嘛。其實 Winter Soldier 我懷疑其實都係嚟自 MK Ultra 噶咋。唔好唔記得美國隊長2都係一個政治驚悚片嚟㗎。其實 Disclosure Day 咧，佢唔係科幻片咁簡單，亦都係政治驚悚片嚟㗎。即係簡單啲嚟講，又係有唔知點解，又係講翻嗰樣嘢，就係話美國政府唔撚可信咯，即係新聞冇自由咯。其實佢反而令到你諗翻起斯諾登嘅第4公民添。即係你會睇到就係話，原來美國政府嘅稜鏡計劃一直都冇停過咯。你個 Batman 都有講過啦，係啦。即係嗰啲監控嘅嘢，咁其實不嬲都係咁噶啦，一樓都係咁。即係其實有陣時大家就係話會覺得美國好撲街啊咁樣，但係另一邊廂中國係咪又係唔做呢啲嘢咧？又或者調翻轉即係中國唔知乜乜手機偷睇你個人資料啊，唔知乜乜信嘅應用程式攞你個人資料啊，乜，你覺得美國佬唔做咩？我唔知大家用 Facebook Meta 嘅時候啊，即係 Meta 啊 Instagram 嘅時候，係咪覺得自己好有私隱啊？即係用 WhatsApp 係咪覺得自己好撚有私隱啊？係嘛？如果咁撚有私隱就唔會有 Telegram 又或者Signal 啦，係嘛？係咯，所以就做得明面啲同冇咁出面咯，好多嘢都係。即係食相好唔好睇啫。係啊。咁我唔知啦。
咁但係不過，人越大就越發現就係正義係可以係透過媒體塑造出嚟嘅。咁唯一就係講就係鬼叫你輿論戰打唔贏人咧，係咪？係啊，好冇癮嘅有時，但係都係嗰句啦。咁啊，睇下你企邊邊咯，又冇話企邊邊嘅，睇下你想無視邊邊咯，係咪先？大家中意咩啊？我唔知，我真係唔知，亦都唔兩邊都咁衰噶啦，你無視一邊，咪讚第二邊好咯，係咪先？I don't fucking care 啦，即係連呢啲咁基本嘅嘢都未睇得通嘅，即係有陣時你中意啦，大家嚇。咁但係不過就係話啦，Disclosure Day 咧，其實佢個成個概念係嚟自於 MK Ultra 呢一樣嘢啦。跟住之後，其實佢亦都令我諗翻起斯諾登嘅第四公民啦，即係講緊就係話，即係知情權嗰樣嘢啦，係咪？嗯哼。跟住之後，佢亦都令我諗翻起Arrival 嗰樣嘢，其實好好笑嘅。Mochofy，你記唔記得呢個主角咧，即係個男仔啦，同埋個女仔咧，個名叫咩啊 ？Margaret 同 Daniel。Daniel 咩啊 ？Kayla。K-E-L-N-E-R。唔知係咪隱喻緊 MK Ultra 咧 ？Oh shit！即係我唔知啊，可能鳩噏咧，有機會嘅，我唔知啊。但係就係咁樣啦。跟住之後其實好好笑嘅，即係佢有一段咧就喺度討論就係信仰嗰樣嘢嘅。係啊，究竟係咪咩嘛？神究竟係咪又話咩神創造咗人嘅，跟住又捉事實就話聖經係話神喺地球上創造咗人咁樣咯。其實即係我呢度我就係開始會覺得呢套戲虎頭蛇尾嗰個位置，即係就係話你又要開到有宗教啦，又要開到有政治啦，又要講到有知情權呢家嘢咧，你個收尾啊真係衰啲，即係你啲嘢都唔係太 fix up 嘅。咁到邊拍邊咯，所以咪失敗咯。咁同埋都係嗰句咧，去到最後呢個咧又係嗰啲人物性格嘅塑造又係好差喎，都冇乜性格可言啦。係啊，個個都係劇情工具嚟㗎咋。即係佢男主角條女好似代表咗啲嘢咯，但係即係一開頭又叫佢唔好公開，但係最後尾咧俾人捉咗搞一大輪之後咧，就翻嚟鼓勵佢公開喎，唔知點解。係唔知做乜個撚嘢嘅，係真係完全唔知做乜撚嘢。咁講到佢修女又好似代表住啲嘢，即係代表唔知係神聖 whatever，但係佢最後尾又唔知係咪好似代表住開明派嘅宗教人士咁樣。係啦，你係咪啊？咁佢保守派嗰啲去咗邊撚度咧？跟住之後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大疑問嘅，又真係好撚大疑問，我認真。即係你發唔發現咧？啲人咧嗰個。即係走去睇到嗰啲短片啊，即係嗰啲咧 disclose 出嚟嗰啲片咧，佢哋全部個神情都係一樣。即係佢哋都係好唔開心嘅，但係問題係佢哋個反應有啲唔係，有啲係興奮啊，又或者有啲係覺得恐懼啊，即係好似個個都好撚哀傷，即係無啦啦見到個小朋友俾人即係俾人斬咗個頭出嚟咁樣喎，即係個樣係咁樣喎，即係見到隻狗俾人斬咗個頭出嚟。但係問題係理論上都好複雜嘅，有啲就好。即係你 suppose 每個人個末日眾生相都唔同㗎啦，係嘛？好似幾有道理喎，你覺得？哇！你唔講真係唔覺喎，又啱喎。所以我咪就係話咯，即係呢一套嘢，即係其實大家係咪因為史提芬史匹堡行入去，而令到你大家嘅期望錯置有咁大咧？跟住第二，即係大家睇戲，即係對外星人嘅嗰個要求，外星人片嘅要求係乜嘢咧？即係我唔知啦。即係近排係有一個。即係權威影評人啦，走去屌我們不是什麼，跟住之後話佢唔係一套同志片嘅原因，因為冇肛交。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我係啊，即係我唔知大家，即係你想點撚樣啊？你明唔明啊？又或者你腦海入邊係咪淨係得呢啲嘢就先至叫做同志片？又或者調翻轉啦，即係你係咪要見到爆炸而見到機關槍射鳩外星人先至叫做外星人片咧？咁衝光炸雪都唔係同志片嚟嘅喎。如果係咁嘅話，你唔好理，總之人哋權威咁。anyway，分嚟先。呢條爛攤咧，我喺第二個節目笑鳩過佢啦，由佢啦。Okay. 但係總之點都好，即係我就係想同大家講嗰樣嘢就係咩咧？呢一套戲係緊張，
但係問題係佢一啲元素亦都有啲都市傳說嚟嘅，但係其實好多嘢都好散啊。OK，所以點都好啦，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啊，睇唔透，睇唔透，同 Backroom 嘅感覺一樣，感覺好差。係啊，好差其實我感覺。我睇完 Backroom 又或者我睇完 Disclosure Day 嘅，我感覺都好差。完全得唔到娛樂係咪？係啊，我想同大家補翻一樣嘢，都係嗰句，呢啲片咧整出嚟咧，就係因為都係想證明我哋兩條友未撚死嘅啫。即係總而言之啦嚇，個感覺係比較差啲嘅。咁但係問題係大家自己入場，你就自己諗啦。我都係嗰句，自己諗啦。呢個節目都係我哋兩兄弟過下日常吹下水嘅啫，唔啱聽咪算咯嚇。咁啊自己中意啦嚇。係咯，最緊要自己中意係咯。咁啊，今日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啦，仲要 follow 埋第兩個 IG 啦。咁就係咁先啦，拜拜。拜拜。